收到啦！好收鬼啊！你連人都不如啊！公安收到，公安收到。我有權講嘢，我冇喐到手，我有權講嘢，唔該你行㗎，過嚟行。收到啦，公安。中國共產黨係幾衰㗎？講咩冇問題？我話俾你聽，但係我提醒你，如果你其他人咧有啲方面咧，冇問題，你唔使恐嚇我，我知道你哋啲公客人啦，23條我未話過，冇客人喺度。你走開啊！冇人講粗口。係咪講粗口丟你老母？你拉我！講粗口係咪違法㗎？粗口唔係違法嘅差人，喺上人公安啊！係啊。哇！你睇下你幾公安？只能俾你聽，就係等你發唔通啊！如果引致呢個現場咧引起騷亂咧，破壞咗呢個安寧咧，係啊，好安寧啊！你繼續講，由頭講一次啊！我驚我唔記得啊，錄低佢啊！我錄低佢，喂，繼續講啊！我錄低佢啊！喂，我驚我唔記得啊！我錄低佢啊！喂，阿哥，繼續講啊！我錄低佢啊！喂，講啦，唔夠，喂，我有拎相機又唔講嘅，你恐嚇我啊！你呢啲咪叫白色恐怖啦，哥哥！我唔會驚你㗎，我唔會驚你㗎，我話俾你聽。你即管拉我，你即管拉我，我話俾你聽。整咩啊，小姐？我解釋俾你聽。你叫嗰條聲乸擺翻佢幾多邊，咁咪唔會搞咁多人喺度聚集咯。我唔可以做到呢樣嘢。我唔可以做到呢樣嘢，話俾你聽。咁你而家擺10幾個差佬喺度，佢嗰條聲乸。聽我講，我哋警民關係組嘅同事咧喺度調解緊。唔係問題係佢哋啊，巴 Sir 問題係佢哋引起啊，唔係呢度引起。你而家嚟恐嚇我聲乸，你叫我唔好講嘢啊！講嘢如果有人投訴我嘅話咧，我就要拉啊！解釋俾你聽。我食乜嘢你有冇出示證明文件啊？我講嘢，我俾你聽，我提醒你啫。如果你嘅言論咧引致呢個現場咧環境咧個治安受到破壞嘅話咧，你可能會犯法啊！即係講句嘢都會拉坐監嚟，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啊 Sir，講句説話。去周生生嗰度搞你會唔會？而家我話俾你聽，我哋盡量去解決。話我講嘢言論，如果有人投訴嘅，話造成騷亂嘅話，要拉我坐監喎。喂，繼續啊！即係咁解。你冇理由遮住人哋個窗口啊！唔係啊，佢而家我講嘢，喂，佢而家我講嘢，佢都好難啊！你擺喺我隔離啊嘛！冇問題喎。聽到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繼續鬧。你而家係度揾人投訴我，拉我上去差館，我唔怕你嘅。如果我講嘢都要拉上差館，呢位哥哥一定會幫我伸張正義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而家已經構成恐嚇罪。我話俾你聽，你怕我，我唔介意㗎，我唔介意㗎。我哋拍住呢個人好過啦，影我相我唔怕你喎。青年關愛協會個名幾臭，全世界都知。你而家揾咗公安嚟兇我，叫我唔好講嘢。你見關愛青少年啊？而家青少年問你啊，而家青少年問你啊。喂，嚟恐嚇我哋啦！公安繼續啊，大班出聲啊！有人投訴我就會影響騷亂，然之後要拉坐監啊嘛！請你過嚟拉我，全場人做證，大聲啲講嘢都要拉嘅。而家23條未立法，你已經咁樣囂張跋扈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驚你哋㗎。你好嘢啊！我真係要拍低你上網啊！好勁啊！幾號 number 啊？多遠啊？睇我 number。我唔需要同公安冷靜，你呢啲絕對係大陸派嚟嘅公安，你唔鬧佢拉橫額，你話我講嘢大聲，可能會構成滋擾。佢咁樣做，你咁樣唔叫滋擾，你翻去問下你自己，你自己鬥嘅人工究竟
唔知啊？佢身上冇 number 嘅，佢身上冇 number， 冇啊。有嘅，佢膊頭有嘅。SKT 嘛。咦，冇 number 嘅阿 Sir， 阿 Sir 而家膊頭冇 number 嘅。冇 number 啊！喂，阿 Sir 膊頭冇 number。白色衫冇 number 啊！冇 number 嘅。點解而家冇 number 嘅？因為我係警署警長。哦，警務處長啊？唔係警務處長，係警長就冇 number 嘅。咁我講多次。我明啊，英國政府以前從來都冇話冇 number 㗎。冇 number 啦。而家冇 number 㗎。藍色衫先有。哇！真係唔該你啦。我唔驚你㗎。你要拉我啦，我俾人拉慣㗎，拉啦。我大聲講嘢，你都話要拉我嘅，拉啊！大佬睇演唱會都咁大聲啊，你唔去拉？拉我啊！拉啊！你用分貝機度去音響啦。係啊，我知你哋公安拉人，求其揾個人投訴我就做得到㗎啦，你咪揾咯。唔緊要㗎，青嶼灣愛協會繼續做你嘅醜惡嘅言行舉止，我唔介意。